恭喜發財，祝大家龍馬精神啊！咁今日我哋就做呢個廈門炒米，咁而家開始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啲蝦仁咧醃過嘅就飛一飛水先。咁我哋燒紅隻鑊先。然之後爆一爆叉燒，輕爆一爆呢個啦，因為我哋用嗰啲係新鮮叉燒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邊啲芽菜、西紅椒絲同埋洋葱，倒少少鹽落去，好啦，我哋放一擺啲牛絲，放埋啲雞蛋落去。然之後放埋啲米粉，咁而家咧我哋校一校個味先。有糖醋同埋茄汁，咁咧要落多少少糖，少少鹽，少少味粉。好啦，炒到啲米粉咧，我哋落埋啲糖醋。好啦，跟住最後落埋啲芽菜、叉燒同埋蝦球、蝦仁。我將最後攤開佢，輕輕煎一煎佢攞鑊氣。好啦，最後我哋落埋啲韭黃，韭黃輕輕炒一炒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廈門炒米就煮好啦。咁我哋咧記得打米粉嗰時咧唔可以打咁腍啦。咁啲叉燒咧輕輕爆一爆就得㗎啦，因為我哋用新鮮叉燒嘅。咁咧同埋咧炒嘅時候咧落雞蛋咧一定要熟，啲雞蛋夠熟先好落米粉，如果唔係就會黐埋一嚿㗎啦。多謝大家。